醒醒醒醒！喂，喂呀！冇搞，做咩太緊張？好啊！哎呀！哇！你咳得好勁喎！我聽日同你 check 下啦，好唔好？唔使啦，最近天氣轉，所以咳得兩聲啫。我飲杯水冇事噶啦。好啦，咁我斟杯水俾你。唔係喎，同埋你公司最近裝修好多粉塵喎。嚟飲杯水先。你周圍有咁多人食煙，你食埋都唔少二手煙啊！哇，小心啊！唔好啦，唔好啦，我聽日同你去睇下啦，好唔好啊？大家好，歡迎收睇《健康致富》第二季之肺癌系列。今集有我 Toby 黃怡作為主持。一直以嚟，肺癌被形容係頭號嘅癌症殺手，間佢早期嘅病徵並唔明顯。當發現嘅時候咧，患者好多時已經去到中期或者晚期。面對呢個沉默嘅殺手，我哋應該要提早認識肺癌，防範於未然。今集會有我哋特別邀請到臨床腫瘤科專科醫生張文龍醫生、心胸肺外科專科醫生孫漢志醫生，同我哋一齊討論下肺癌嘅病徵同埋篩查方法。歡迎晒兩位。首先想問下張醫生啦，其實肺腺癌咧係肺癌嘅其中一種，屬於非小細胞肺癌。其實乜嘢叫早期嘅非小細胞肺癌呢？嗱，非小咧即係用顯微鏡病理嗰方面睇佢咧，啲細胞唔係細粒就非小啦。咁當然咧，佢裏邊有再一度分類咧，係腺體癌或者腺性癌 （adenocarcinoma） 啦，輪狀好似魚鱗咁嘅癌症啦 （squamous cell） 啦，大細胞啦，內分泌神經腺癌等等。咁但係咧，我哋講緊呢個早期嘅非小細胞肺癌啊，非小嗰個病理已經分類咗啦。個期數就睇佢嗰個腫瘤嘅影響嘅範圍啦。所以我哋叫做第一期就早期，二三期就中期，第四期就晚期。何謂第一期咧？就一定係排除咗嗰個原發腫瘤咧係大過4公分，大親4公分就唔係第一期㗎啦。咁第二嚟講咧，有親淋巴結嘅擴散，唔好理佢係肺內啊、肺門啊或者係縱隔都唔係第一期。咁啊，當然咧有親遠端擴散又唔係第一期啦。咁第二期咧，佢主要咧就係一係原發瘤大過4公分，一係咧就係有淋巴結，頭先講嘅無論任何一種淋巴結嘅擴散，咁但係又係冇遠端擴散嘅，咁就係呢啲屬於第二、第三期嘅瘤啦。咁啊，一去親遠端擴散，唔好理佢一粒多粒，肺內或者係胸腔內定係胸腔以外咧，都係入咗叫第四期㗎啦。第四期當然可以再微分啦。但係而家咧就一去親第四期就係一個後期嘅非小細胞肺癌啦。咁我想問下啦，其實好多人都話啦，其實早期嘅非小細胞肺癌啦係往往都好難發現。咁其實佢係咪真係冇跡可尋呢？例如早期、中期或者晚期，佢病徵上會唔會有啲咩唔同㗎？當然有唔同啊！你頭先講得絕對啱。大部分嘅第一期或者早期肺癌咧係冇症狀嘅，即係換言之，病人根本唔 feel 到個癌症存在喺佢身體度，未必一定有咳嗽㗎，亦都唔一定有痰，更加唔會有消瘦添。咁但係佢如果真係有症狀咧，好多時係一種一次過嘅出血，即係咳出血，咁你就要留意啦。咁佢可能係已經意味住你體內有癌症，而嗰陣時有可能係早期嘅肺癌。但係統計學上咧，大部分早期嘅肺癌佢嘅偵察或者判斷咧，係由篩查方面睇到嘅，即係例行我體檢啊，或者一個心臟病嘅病友，佢做一個心臟嘅檢測嗰陣時，個斷層掃描睇到，個肺有個影喎，咁然後再跟蹤落去，再研究落去咧，就發覺佢係早期嘅肺癌。咁所以早期肺癌少症狀或者冇症狀，但係去到中期咧，通常某程度上咧，佢都有肺內嘅佔位嘅症狀。包括咗可能咳嗽多啦，可能痰啦，甚至無有氣喘啦，因為可能有部分嘅肺唔膨脹，或者有甚至無有少量嘅空水啊咁樣樣啦。
淋巴結嘅擴散有陣時佢都係冇症狀嘅，佢係屬於第3期又或者點樣都未必有症狀。但係偶然有啲個案咧，病人自己摸到下頸窩可能有個腫物，嗰啲係一啲淋巴結嘅擴散摸到出嚟。咁但係呢啲為數係少，咁呢啲係可能中期啦。咁但係咧，我哋講到晚期咧，個病人通常身體裏邊嘅腫瘤嘅數目比較多，亦都已經影響到一啲遠端嘅器官，例如腎上腺啊，或者骨啊，或者肝，甚至乎去到腦。當然呢啲唔同嘅器官，佢發自器官嗰方面受到佔位腫瘤所影響，有佢獨立嘅症狀，例如半身不遂啊，突然間個腦嗰度有問題抽筋啦，或者因為個腫瘤太多啦，消瘦冇胃口都可以係一個後期腫瘤嘅症狀。咁頭先我聽到張醫生講到啦，其實就有關做檢查方面去發現呢個早期嘅非小細胞肺癌啦。其實都想問下阿孫醫生啦，其實你之前都有提及到有關你點樣做檢查方面啦。其實如果佢要發現呢個早期嘅非小細胞肺癌咧，係應該要做啲咩檢查咧？如果單單去做 X 光，其實係咪未必發現到早期嘅非小細胞肺癌㗎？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啊！嗱，好多年咧，我哋都係用普通嘅一張嘅 X 光片就所謂去篩查呢個肺癌，但係我哋喺醫學上已經有好多數據已經證實咗，一張普通嘅一張肺片咧係診斷唔到早期嘅肺癌啦。因為早期嘅肺癌咧係好細嘅，同埋咧喺肺裏邊咧佔有個空間好少嘅。嗱，早期嘅肺癌咧喺個肺裏邊咧係一啲好薄嘅細胞，咁佢變大咗。咁佢越嚟越多，咁變咗咧，佢就唔會投向一個 X 光片咧一個實心嘅個影嘅。喺咁嘅情況咧，而家最好篩查嘅方法咧，就係用一個低劑量嘅電腦掃描。咁呢啲低劑量嘅電腦掃描咧，就用好少嘅輻射就做呢個電腦掃描啦。喺我哋個肺裏邊咧，因為裏邊有好多空氣嘅，咁所以變成一個天然嘅對比啦，咁我哋唔使打顯影劑嘅，個病人咧就瞓喺呢個電腦掃描嗰度啦，好快啫，大概10分鐘，吸一大啖氣，咁佢咧就螺旋方法咁樣樣，將個病人咧就推咗入個好似呢個 donut 咁嘅樣嘅 X 光嗰度，咁 X 光咧就喺度氹轉，好快咁樣咧就將成個肺部咧就掃晒落去，咁經過電腦分析計晒出嚟咧，就有一啲好靚好薄層嘅呢個低劑量嘅電腦掃描啦，一個低劑量電腦掃描嘅輻射咧，就大概等於5至10張普通嘅 X 光片啫，所以佢嗰個輻射咧係比較少嘅。好啦，10幾年前咧喺外國，尤其是美國開始咧，就已經做呢啲低劑量電腦掃描篩查嘅研究啦。多過10年前咧，已經證實咗用低劑量嘅電腦掃描去篩查一啲高危嘅人士咧，就可以發現多啲肺癌，減低呢個肺癌嘅死亡率啦。咁喺美國，咩叫高危嘅人士咧？傳統嚟講，食煙咧就係肺癌嘅高危人士啦。所以頭做呢啲實驗咧，都係用啲食煙嘅人士啦。頭咧就係用30包年，即係例如每日食一包，食咗30年。而戒煙咧少過15年呢啲人，咁呢啲人咧就已經我哋知道係高危人士啦。咁佢哋發覺即係篩查呢啲咁嘅人群咧，就係絕對有用嘅。咁而家喺美國咧就已經係普遍係用呢個標準嘅啦。但係咧，我哋發覺喺亞洲，譬如香港、中國、台灣，我哋呢類嘅人士咧，好多人咧都唔需要食煙就有肺癌啦，尤其是年輕嘅女士啊。所以如果我哋盲目咁樣響跟從歐美嘅研究嘅結果咧，我哋咧就漏咗啲唔食煙嗰啲人啦。咁台灣最近咧亦都做咗一啲大型嘅研究，亦都證實咗我哋一定都要篩查啲唔食煙嘅人士，後生啊、女士啊，尤其是如果有家族史嗰啲人咧，佢嘅肺癌嘅機會係高啲嘅，所以咧係需要做呢樣咁嘅嘢。最後尾我想補充一句咧，就係頭先孫醫生講到美國嗰個篩查計劃咧，佢係前瞻性對照
用3年嘅時間，每年做一次。一係咧就係每年做一次普通嘅肺片，一係每年做一次低 X 光劑量嘅螺旋嘅模式嘅電腦掃描斷層體嘅肺。咁人哋最終嘅發現咧，就後者即係用 CT scan 斷層掃描咧，係每1000個人受到篩查咧，夠多3個人嘅命啊！比起普通嘅肺片，所以咧而家淨係用普通肺片已經不合時宜作篩查啦。咁其實頭先孫醫生都講到個好好嘅點啦，就係話其實除咗非吸煙者之外，都要去做一個篩查。咁都想問下張醫生咧，其實你之前都有提及到，就係原來有一班唔食煙嘅人士咧，佢都有機會去患上肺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解多啲，有邊啲人都係屬於高危嘅群組咧？實情就包括咗咧家族有家族史嗱，以往咧傳統就我哋做學生幾廿年前嗰陣時咧，就以為非小細胞肺癌冇一個遺傳基因啊，去主宰咗佢嗰個罹患癌症嘅風險。但係咧，而家近年嘅社區嘅研究咧，發覺唔係嘅。好多時咧，人哋發覺咧，一個家族如果多個成員都有肺癌咧，唔可以淨係一定睇晒嗰個周遭環境致癌嗰方面嘅因素，都要睇埋咧有冇基因，例如第6號嘅染色體裏邊再有一啲唔正常嘅某啲唔正常嘅基因，係會增加咗成個罹患呢個非小細胞肺癌嘅風險嘅。咁呢啲就值得睇啦。第二嚟講咧，就呢個 PM2.5啦，即係我哋講係空氣嘅微粒子嘅濃度，亦都係反映緊所謂嗰個大氣嘅污染。咁呢啲嘅碳排放同埋一個 incomplete combustion， 即係唔能夠完全燃燒嘅碳咧，佢本身咧係有個致癌嘅可能性嘅。但係問題嚟講咧，全球嘅發病率咧，只不過1至2% 人咧可以賴呢啲嘅碳排放未能夠完全焚燒嘅小微粒子碳嚟做一個致癌嘅物質而造成嘅肺癌。咁其他咧，亦都當然咧有啲職業啊，即係例如以前嘅即係所謂石棉層工作嘅人士啦。但係自從知道石棉係可以致肺癌，就用咗好多保護嘅衣服啊，保護嘅即係防毒面具咧，你可以話去將呢啲嘅肺棉塵埃咧隔絕於身體，但係隔絕都未必係隔絕得晒嘅。咁如果你係長期工作喺上面塵，就算用咗呢啲保護工具咧，佢嘅保護係相對唔係絕對。咁呢啲當然都會增加咗嗰個罹患肺癌嘅風險啦。咁至於其他例如 coal mining， 我哋叫做即係煤礦啊，或者係有啲鎳礦啊 nickel 啊，咁呢啲微嘅粒子咧，亦都可以係致肺癌嘅。咁當然啦，氡氣啦，咁我哋講氡氣，人哋發覺外國咧亦都有好多研究。響 basement 啊，即係外國啲 house 啦嚇，啲獨立屋咧，有好多唔係僭建啊，佢係真係自己鑿咗下邊有個 basement 嘅，而係人哋度氣咧，人哋 basement 嗰度咧係最多呢啲嘅氡氣。咁你長期喺下邊睇影畫戲、睇 home theatre 咁樣，實情唔係好健康。咁佢係增加佢嘅致癌嘅機會㗎。咁其實大家都好擔心，就係假設我哋照完呢個電腦掃描之後啦，發現咗個肺有陰影。我想問下孫醫生，其實如果有陰影，係咪代表係一定有肺癌咧？當然唔係啦。嗱 ，X 光片係影像嚟嘅啫，肺裏邊有個唔正常嘅影像啦，係有好多原因嘅。我哋大致上可以分開良性或者惡性啦。我哋而家最擔心㗎啦，譬如啲磨玻璃影啦嚇。咩叫磨玻璃影咧？就好似磨砂玻璃咁樣樣啦。頭先我哋都講過，個肺裏邊有好多空氣嘅，咁個肺啲細胞就好薄嘅。咁如果佢唔正常咗之後咧，佢係厚咗，咁變咗相對嚟講空氣係少咗，咁變咗嗰笪陰影咧就變咗好似一個磨砂玻璃咁樣樣。所以咩叫磨砂玻璃影就係咁樣樣啦。咁一般嚟講咧，磨砂玻璃影咧有2個主要嘅原因嘅，佢可以係良性嘅。有陣時發炎都可以咁樣樣嘅喎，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惡性啦。嗱，惡性又分，即係佢有肺癌都係循序漸進嘅。咁佢首先就變咗一啲癌前病變先，英文就叫做 AAH， Atypical Adenomatous Hyperplasia。咁佢慢慢咧就變咗原位癌啦，即係變咗癌細胞，但係咧就未侵入我哋身體喎。就英文就係叫
adenocarcinoma in situ 啦 AIS。咁再過一段時間咧，佢就侵入咗我哋嘅身體啦，但係侵入咗咧就少過5個毫米。咁嗰陣時咧就叫做 minimally invasive adenocarcinoma。咁再遲啲咧，佢侵入多過5毫米咧，就先至叫做 invasive adenocarcinoma。而呢個過程咧，其實係好慢嘅，係好需要好多年嘅。咁磨玻璃影亦都有分，佢係咪純磨玻璃影咧？即係個磨玻璃影係咪好平均咁樣一個淡淡一笪磨玻璃影咧？或者係混合式嘅磨玻璃影咧？即係個磨玻璃影有啲地方咧就比較實心啲喎，比較白一啲。如果係好純嘅磨玻璃影咧，除咗係可以發炎之外啦，佢可能係癌前嘅病變啦，或者呢個原位癌啦。但係如果佢變咗混合磨玻璃影嘅時候咧，就多數變咗係有啲入侵性啦。如果少就可能係未浸潤嘅肺癌啦，如果多就係浸潤性啦。不過第一次我哋見到，即係有陣時佢係睇個樣就已經係好惡㗎啦。譬如好大嚿啊，係嘛？可能2個 cm 啊咁樣樣。咁我哋一見我哋都好擔心，咁我哋要去做啲嘢啦。但係有陣時好細嘅，6個毫米、5個毫米、3個毫米，咁嗰啲咧就唔使咁緊張嘅喎，就唔使第一時間就去做嘢嘅。我哋可以等幾個月，再照一次。如果佢係發炎咧，佢多數自己就冇咗。但係如果佢持續嘅時候，咁我哋睇下佢個大細啦，佢嘅形象啦，咁然之後再去決定點樣去跟進，同埋或者需唔需要治療。孫醫生講嗰啲磨砂玻璃影咧，越大就越有風險。佢個周邊越不規則，起棱起角咧就越大風險。識得長大嘅，隨住時間當然要跟進嘅電腦掃描去證明呢一點啦。咁如果識得長嘅咧，即係長大嘅咧，又有個風險啦。同埋最撈尾佢頭先亦都講到咧，有部分實性啊，實心好似填色咁填到白晒嘅。咁嗰啲咧又係個風險比以前完全成個係好勻循咁磨玻璃影咧係高啲嘅，係有癌症嘅機會係高啲。咁所以 in general 整體嚟講咧，如果嗰個磨砂玻璃嘅影係大過1公分啊，亦都佢有部分已經喺開頭已經係有實性嘅情況出現啦，起棱起角啊，咁有晒呢啲嘅表徵咧，我哋可能咧都比較傾向咧，未必一定跟蹤呢啲嘅，係直情係直入咧係用穿刺啊或者其他方法拎活檢都唔定嘅。咁另外咧，就除咗肺癌之外咧，仲有第二啲可能良性嘅物體都可能㗎。有陣時有啲先天性嘅病理都可以照得出嚟，有陣時良性嘅腫瘤一樣可以照得出嚟。所以電腦掃描照都唔正常咧，唔係一定係癌症。咁頭先我哋都討論過啦，就係唔同嘅電腦掃描可能會出現嘅情況啦。咁其實都想問下醫生，會建議病人或者係普通市民幾耐去做一次嘅電腦掃描咧？嗱，如果係我哋頭先講個高危人士啦，如果成日食煙嗰啲啊，有家族史啊嗰類啦，咁標準咧就起碼每年1次啦，咁樣樣。好啦，如果唔係食煙啊，唔係高危人士咧，其實而家喺世界上咧係冇一個標準，或者喺亞洲嚟講係冇一個標準係應該點樣樣嘅。不過我個人就意見咧，就如果照咗係完全好清，乜事都冇嘅咧，我覺得2、3年照一次就得㗎啦。因為肺癌咧，佢早期嘅肺癌咧係生得好慢嘅，咁但係如果照都係有嘢咧，就要睇下乜嘢嘢，而由專科醫生咧去衡量幾時再照。呢個由專科醫生衡量呢樣嘢好緊要，因為好多時咧我哋係要睇嗰個風險，同埋我哋要付出幾多嘅資源啊。例如你每年照一次，同埋半年照一次，當然你等於你用多咗好多錢㗎啦。咁但係如果風險大咧，有啲你嗰個生長歷史當係磨砂玻璃影，去到某個生長速度，你可能想佢做得密啲啊，呢啲掃描要睇密啲。咁或者佢開頭嗰陣時你已經有得懷疑，但係病人我係唔想做穿刺啊啲剎那，咁你又要睇密啲啦。咁所以咧冇話到一定一個個案一定係幾耐嚟去做一次嘅電腦掃描。要因人而定，因個案而定，睇風險而定嘅。冇錯啦。
咁其實頭先咧兩位醫生都講得非常之啱啦，就係我哋要因人而定、因風險而定嘅。咁所以咧，大家要定期做好檢查，清楚掌握自己嘅身體情況。我哋下一集將會同大家討論一下肺癌嘅治療方法，大家密切留意。